冇啊，聽嗰啲雀鳥聲啫嘛。好似拍緊嗰啲森林片咧，嗰啲侏羅紀公園嗰啲咧嘅感覺。哇！你啊，大樹木，見唔見到嗰啲咩啊？骷髏島啊，King Kong 啊，有冇同你睇過嘅？嚇？我哋依家目的地係咩啊？水咩田啊？唔記得咗。水芒田會係咩嚟㗎？係一個水壩定係咩嚟？唔知喎。超！咁佢肯定話會行到水壩嘅，整蠱我啊！前面唔係水壩嚟嘅咩？唔知喎。不斷就行呢個叫做，哇！小心啊，有沼澤。一踩落去你沉，一路啜你落去㗎，聽到啊？哇係！哇，好大蜜蜂！地下。走！出事啊！快啲啊！成日喺個摩打度嗚嗚聲。哇！呢個石嚟㗎嚇。係。頭先樓梯行嘅咁，又係撞到呢度。行。前面豁然開朗啊！好，呢個豁然開朗啦。你睇下，地下黑色嘅石頭。就哦，見到個水壩啦！哇，原來睇下咁鬼遠㗎。哇！你睇呢個石頭。就係我哋嗰度見到水壩。呢條嗰度，呢度都係水壩嚟咯。我哋去嗰度進發，好啊！你揸嘢啊！OK。